全方去作個鼓勵啊！邊個位？好，預備，開始。睇撞船啦，兩個船入緊嚟，同你兩個船出開啦。就係單二九點3。我同你講，你唔撞船就贏㗎啦。呢時評咗最緊啊！頭先評咗呢班啊 D 班同埋S 班都 ready 啦，記住係攞齊嘢，出邊位置着齊先入嚟啊！如果係黃牌㗎啦。哎呀，大件事啊 ！D 班要唔要搞掂上船？攞齊嘢，攞齊嘢！換齊所有攞齊先落去啊！除再放物俾人啦！獎啊獎啊！攞齊嘢，獎在場攞齊上去啦！開始啦，你大聲唔得啦！好，右上面兩條船咧，R 開始轉咗船啦。咦，咁奇怪嘅咩事？翻轉頭，哦，可能未到喎，唔知啦。好，落去 ready 嗰班 S 班。好 D 班揀到未啦？嗱，帶齊嘢啊！係講埋呢個安全帶先，唔該自己。
再尋日搞掂咗先啊！好 ，L 巴打到回府啦，大家嘅撞船咧，始終有機會喎。OK 啦，開班爬得唔錯，呢轉呢感覺上爬得唔錯。啊，班緊你得就落去啦。哦，第二件事下班收翻，其實慢慢收啊你。叫你 ready， 叫你準備心態完全唔夠抵死嘅呢啲真係。攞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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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攞埋落去啦，係，快啲啦！我開班落船啦，落船啦！好 ，S 班回頭回頭回頭 ，S 班回頭。留意啊 ，S 班睇住埋咗嘛，去咗招實位置啊！我 B 開班上嚟啦，大件事 R 班仲未出船啦。好 ，R 班出船啦，但係爬唔到，唔識爬起原來。開班快啲，再爬啦！搲濕啲水啦，搲濕啲水啦！用埋腰力喎，用埋腰力喎，冇腰力點解船？哇！呢班轉得好快喎，船好似啊！大件事，啊翻唔去咗邊一度，方向錯晒可以做到。
點。大件事啦 ，B 班快速碼頭啦，佢坐埋邊先係位啲。係大件事，大件事。快翻嚟計時啦喂！大件事啊，邊班開始。好 S 班落去按 S 班。B 班右手俾你，右手俾你，右手俾你，一齊跑啦，唔好成日停啦，一齊跑，該班一齊跑。睇住啦，該班同A班嘅撞船啊！我啲字邊啦，俾你啦，俾你啦。B 班 ready 啦 ，B 班 ready 啦 ，B 班先落船啦。我同你講，活得好你揸好多時間㗎啦，成班活得靚啲爽啲，你樣都要見晒㗎啦。俾啲你啦！除啊！快啲！唔好落去着齊先，着齊先。落去着齊先。多謝係啦，確定就 OK 啦，明啦。放手啦！好，揾你未？好，得落。我同你A班再冇俾力嘅話，俾流水飆走你嘅，完全冇力㗎，一齊跑啦！你食啲水啊，講到未？你食啲水啦，前面拿水有力嘅喎。你問下點水俾你㗎？出去啦 ，D 班出去啦 ，D 班。冇事，你出水先。扶翻上嚟先，真係啦。你排得咁搞笑㗎嘛？你哋B 班睇住啊，出多啲海中間位置，唔好撞頭㗎啦。嗱，避開就後去啊，避開就後去啊。對頸一點。唔好撞到頭啊！唔好撞到頭啊！我
做發生咩事？佢做咩嚟嘅？唔好停獎啦！唔好停獎啦！唔好停獎啦！我睇好似因為波頭呢塊最後送球咩嚇 ？B 波同 S 波冇力啲啊！冇力啲啊！攞獎啊！攞試下 B、S 波攞獎啊！攞獎攞咗佢。計啊！哇 ！B 班就好似個士氣啦。大件事 S 班同 boy 班黐埋一齊啊，令到自己又出唔到又翻唔到嚟。B 班會唔會真係好慘咧？我同佢越 D 班做得好嘅話，隨時領先 S 班啊！有機會啊 ！boy 班你快啲啦，幾時我哋 boy 班？着齊嘢先啊！着齊安全確認咗定。嗱，呢條線 S 班同 B 班嘅情況啊！着齊先，啲獎冇啦，冇自己啊！齊咗先，得未？咪住，齊咗未？好得，齊咗啦！你究竟獎邊度？我唔理你㗎。齊獎啊，仲有齊獎啦！着夠深啲喎，我落去着夠深啲唔該，我幫唔到你，你唔關幫唔到你。我同樣兩某啲班面活得唔錯。下邊係嘛？獎係咪下邊？好多人都冇獎。下邊嚟㗎。波班爬切多啲嚟啦，咁咪撞球啦，波班。哇！啊，班好似試好勁喎！啊，一試下喎。哇 ！S 班同 B 班 B 一班贏啦，好激烈！S 班之最 ，B 班之最，佢大拳真係S 班同 B 班已經比住嚟啦 ，S 最好傳啊 ，S 班同 B 班再傳到嘅。好刺激啊！仍然 S 班 hit 住啊！我唔係喎，我睇下再次嘅就再次 B 班同 S 班嚟嘅。
嘅。